掌聲鼓勵。好，今日咧就同大家傾下偈，就即刻咧揾咗我哋最年青嘅同事同大家傾下偈啦。因為之前咧我哋都係有啲同事最後生，應該係22歲，姚明幾多歲咧？好似22歲，小明21、22、23嗰啲位22、23係啦，係。新 B B 就叫你 B B 啦嚇，因為你最細個啊。請問你芳齡幾多歲咧？啱啱19歲。啱啱19歲啊！好靚女啊嚇！點解你咁靚女嘅嚇？唔識答。同佢傾下偈啦嚇。咁啊 B B 你啱啱畢業啦？係啦。咁啊翻咗嚟1個星期係咪啊？啱啱好1個禮拜。係。啱啱好1個禮拜。嗯。咁咧之前好多我知你之前咧係有翻過下啲 part time 嗰啲咁啦。係啊，有翻餐廳咯，都係。餐廳。咁你覺得翻餐廳同我哋依家嘅工作有冇咩特別咧？有冇咩分別咁樣咧？即係雖然翻咗1個鐘，翻咗1個星期翻咗1個星期啫。係有咩分別咧？餐廳係一開頭就已經第一下就已經同好多人唔同，可能唔同嚟自唔同地方唔同嘅人去溝通多啲啦，一嚟已經。但係喺入嚟美聯做呢1個禮拜咧，都唔係話需要一嚟就同好多人去可能接觸見下咁多客嗰啲咁。通常都係自己學咗嘢先，要慢慢累積上去噶嘛，好多嘢都係。裝備咗先啦。裝備自己先啦。問咯，通常都係要自己問多啲，學多啲，主動啲去學嘅。餐廳就基本上都係拎下嘢食其實都係啲好 basic 啲嘅嘢，就完全係兩回事咯。對於我嚟講。係冇錯。咁當然啦，佢就未考牌啦。咁啊，有冇信心啊？你好似報咗7月份考試係嘛？係啊。7月份 OK。咁睇下你有冇報朋友會唔會到時撞到我呢個 BB 咧咁樣嚇？或者依家打俾我哋都可以即刻見到阿 BB 一齊去考試咁樣嚇。咁幾好啊，因為有另外我哋都有啲同事同你一齊啦，7月份考試嗰啲咁樣嚇。咁嘗試一個新嘅工作啦。咁當然啦，地產行業同埋飲食行業其實就唔同嘅，即係完全係兩回事啦，係嘛？咁你呢個禮拜充唔充實先？我想知。好充實第一日翻嚟已經。對，唔好講晒我哋啲嘢因為我哋係每個都唔同嘅，每個都唔同嘅。有啲課程嘅嘢咧，咁係因為你喺呢個進度，或者你去吸收到一啲嘢，咁我哋會行咗呢一步先，係咁樣嘅。咁你知道你另外可能有啲同事就唔同嘅，即係個步速係唔同啦。咁當然睇下你個學習嘅情況啦，因人而異啦。OK。咁亦都有冇靚嘅姐姐帶你去睇樓同你一齊去睇樓啊？有啊嘛？幾日睇咗，都睇咗唔少盤嘢。即係我哋啲同事其實有陣時都會湊住你哋一齊去睇樓啦主管都有貼心去同你去教你嗰啲咁樣啦，係咪？車下你去邊度去周圍去行下。咁我亦都有去協助你啦，去教你啦嗰啲咁樣啦。咁好唔好玩先？我哋做緊依家啲嘢，依家做緊啲嘢。好玩，好有挑戰性其實。即係對於可能我會覺得我呢個年紀嚟講係好有挑戰性咯，全部都係我未接觸過嘅領域咯。同埋我諗技巧啦，同埋你哋去考試啦，咁呢個係需要啦。咁技巧係你點樣去裝備自己或者接觸啲客人亦都有好多個技巧喺度啦嚇。你好似已經有 project 跟緊啦，係嘛？唔好講係乜又唔講得真係好辛苦真係好想講，但係有啲嘢又唔講得因為
過到嚟見面，我諗先至再同大家去分享啦。OK，咁我喺度咧都呼籲下啦，如果你係啱啱畢業嘅朋友啦，都可以過嚟揾下我哋啦。咁都唔會悶係嘛？日日都好充實，日日都好多嘢做，嗯喺度自己都要温下書咁樣噶嘛，都會有嘢做。係，我哋都會有堂免費嘅地產課堂俾你哋去讀書啦。咁另外都有時間去俾你哋去讀啦。咁當然啦，一邊讀書咁另外一邊咧就一路學習啦，即係自編自導自演自剪，你明啦係咪？OK，咁好犀利啦嚇，好多嘢可以自己去做啊，好多嘅創作啦都係可以嘅嚇。咁我亦都好中意你哋去俾意見嘅，因為我都想知道大家嗰個最新嘅思維係乜嘢啊。咁唔怕嘅，俾意見啊，或者你認為係點樣，其實可以嘅大家可以傾嘅嚇。咁因為我覺得啲嘢係要創新啦，或者係不斷去進步啦，咁樣係咪？咁好多我都唔識噶嘛，係咪先？即係而家你追緊咩星啊，我都唔知啊，係咪？咁第一咧就係咯，俾電話我哋啦。咁如果係做開飲食嗰啲咧，其實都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因為我哋就我即係我自己覺得嚇，因為你知我10幾歲啊，即係我中一考期開始接觸飲食，咁不同嘅飲食嘅即係唔同嘅地方，即係例如餐廳啊，高級啲嘅食府啊，即係或者係齋鋪啊，或者係一啲另類一啲嘅，即係比較即係飲食嗰啲，我覺得你哋可以俾個電話我嚇，因為我覺得你哋咧接觸多啲人，而且睇啲嘢咧係唔同，係啊，即係個睇法啊，因為你會一餐飯其實睇到好多嘢，你知唔知啊？一餐飯係啦，一餐飯咧，即係人生咧就有3桌啊嘛，係嘛？即係出生時又一桌又要食飯，跟住咧又話咩咩結婚又要食飯係嘛？咁臨尾嗰桌我哋又冇食係嘛？但係我哋做飲食咧，其實咧3桌我哋都睇到。3個環境、3個層面啊，嗰啲咁樣都睇到。我唔知大家經歷咗啲係點樣啦。咁當然係上錢啦，比較淺啊，新睇啲嘢啊嗰啲咁樣。咁我自己都好深刻嘅，好多嚇，即係喺飲食界嗰度去睇，因為我都做咗10幾年啊嘛，喺飲食嗰度。咁即係你話結婚結婚會唔會我調翻轉問你，你有冇見過即係結婚擺酒個新娘會喊嘅？你有冇見過先？新娘會喊嘅，你知唔知？一定喎，好似一定會喊係嘛？你所個喊咧，可能係好開心、好感動嘅喊係嘛？係。但係我見過係好傷心、好唔願嘅、好悲慘嘅。OK。我都見過咁點解有好多古仔嘅真係嚇？咁見慣好多人或者去處理好多嘅特別嘅事情嘅話咧，咁我都希望大家俾電話我哋啦。咁當然啦，我哋嘅工資就無上限啦。and then 個工時咧，可能你哋會接受會多啲，因為我哋始終咧就係做自己嘅生意啊嘛。做自己生意咁，你冇生意咁係點啊？好緊張啦，當然係嘛。咁花多啲時間啦嚇。咁如果飲食而家係咪都係10幾個鐘咧？係嘛？都有以前我哋12個鐘。哦，上次我問嘅有個姐姐都係。咁我 part time 都係自己揀時間嘅啫。自己揀時間。係。都好啊嚇，肯去做下 part time 揾下錢係嘛？幾好啊嚇，幾好。人有靚女嚇，點解你咁靚嘅？今日冇着肚臍裝，係啦，今日冇着肚臍啊嚇，係啦，咁我哋casual 啦嚇，翻工咁多人啦，着肚臍露肚臍梗係唔得啦，啱唔啱先嚇？出去玩啊可以嘅，OK 咁有冇咩想同嗰啲好驚啊唔敢入行啊嗰啲大家Z世代係嘛？唔使驚嘅喎，阿姨好 nice 嘅，好樂意教你哋嘅喎。係啦，我喺佢身上面學到好多嘢嘅，係嘛？可以嚟試下，識啲嘢嚇。好啦，咁我哋再傾啦，好嘛？我哋要做嘢啦，拜拜。